裝劇搬上市區嘅舞台，由花旦英開學院到塘西風月情，用你哋嘅掌聲幫我同一齊多謝兩位同事。收貨係嘛？大聲啲啦！一眾演員排得好辛苦啊，真係。我作為一個香港土生土長嘅一個香港人，咁傑青呢套戲咧，咁就講出咗我哋一個香港嘅情懷。咁而家咧，其實真係冇乜人會寫套塘西出嚟嘅啦，即係傑青係，所以我一定要支持佢。咁啱就係因為社會文化傳播咧，以往就係咁我自己喺香港出世，香港土生土長，香港讀書，香港長大。雖然唔係幾讀得成書啊，我細個咁但係咧就對香港咧嘅情懷係冇變過嘅。咁就我相信喺台上咁多演員都係內容涉及到老香港啦咁就又係我好中意嘅。咁就涉及到講到內容就係愛國情懷啦咁就裏邊講到就其實係一個愛國教育模式嚟嘅，即係成個尾段嘅時候，亦都係我最中意、最常用，因為我自己有去教國民教育咁就演繹翻一個真正嘅歷史出嚟。咁多謝各位觀眾，多謝傑青，多謝各位演員。衷心感謝傑 Sir 俾咗呢一個機會，我哋可以做到塘西風月情啦。同埋我好感謝今次重演嘅時候，我想問上一次有冇觀眾有嚟睇㗎？多謝晒你哋所有劇場，我都好想再次多謝咧，我哋今次真係整體嘅演員啦，我哋嘅樂隊啦，大家喺做緊同一個劇本上面，雖然我哋有一啲改動啦，除咗改動之外，其實佢哋喺原本嘅基礎上邊，今次去演出嘅時候，佢哋每一位都用咗自己累積咗1年幾嘅演戲經驗之後，再豐富今次嘅演出，你哋覺唔覺啊？我哋俾一次熱烈嘅掌聲，多謝晒所有嘅演員先好。首先，再一次我介紹下佢哋先啦，因為真係勞苦功高嘅。第一個應承話肯做塘西嘅黎耀威。周氏佳師傅，同埋我哋嘅策劃領導，都係
Candy 同埋我哋好多位嘅西九嘅同事，今朝佢哋由9點做到而家㗎啦，即係你哋嘅掌聲，多謝佢哋喺一個咁倉促嘅時間可以完成晒所有嘅佈置。喺度咧，我好想再衷心多謝嘅就係唔得啦，我真係忍唔住啦，我真係要多謝，代表多謝其實同埋多謝晒同文化傳播成全咗呢一件事，同埋衷心感謝所有嘅觀眾，你哋第一次睇完再嚟入劇場，然後或者係新嘅觀眾今次願意俾機會我哋，多謝晒所有嘅觀眾嘅留言，祝大家身體健康歡樂，我哋下次再有機會，希望可以再俾個舞台相見，多謝晒，呢場有冇補充啊？好。有啊。1月2號大巡風雲已經落實咗啦，係啦，咁就消息可以問下未啊？咁好快係有啊，聽晚截止戲喎，喂，係咪大多數買咗飛嘅呢度？喂，聽日精彩好兄弟系列喎，邊個好兄弟你知啊？喺圖下，好啦嗱，聽日好兄弟系列記得準時嚟啦。早啲食飯，記得帶遮。好，仲有一位咧，我哋。